正常傾。燕爸同瑤姐姐我嚟啦！啊！ B B，我而家係千萬姐姐啦。千萬姐姐啊，你係千萬姐姐嚟咩千萬 B B 啊！峰哥哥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我今日粉絲見面啊嘛，我見你啊嘛，我係你嘅粉絲嚟噶嘛，係我嘛？喺嗰個招牌上面都見到你啊！哇，乜你啲白話咁好嘅？我學噶嘛，邊個教你㗎？媽媽咯。咁你學到幾多先？嗱嗱聲、響響聲、卓卓聲、撳撳聲，哇，可以嗱喎！嗱聲、啜啜聲，咁呢啲係咩意思啊？可以形容呢啲就係快啲嘅意思。等個天都黑啦，等個蚊都瞓啦，等個仔都大啦，哦，等到個仔都大，等到頸都長啦。好犀利啊！真係好勁，真係好勁。我屋企都有呢個，你係帶嚟㗎。係啊，我帶過嚟㗎，你屋企又有啊？啊，咁你識唔識裏邊啲嘢㗎？識㗎，就係有啲未拆咯。有啲未拆啊？呢個未拆，你拆咗邊一個？我拆咗呢個，呢個仲有咧？睡前呢個，故事。呢個。我啲都拆晒。呢個詩詞你都識啊？古詩詞啊？係啊。春夢杜甫，國破山河在，城春草木深。感時花濺淚，行別鳥驚心。烽火連三月，家書抵萬金。白頭搔更短，啱啱吞口水啊！哦，吞口水。啱啱唔係唔記得，係吞口水啫。哇，好嘅。混玉不勝簪。哇！犀利犀利，邊個教你㗎？邊個教你㗎？媽媽。媽媽咯，肯定你仲使問呢？